挫敗幾次，捱過了背叛幾次，才放棄昨日的幼稚。而世界再靜不了，而對抗再動不了，誰可堅守那些弱點？誰信仰每日改變？誰放過背後的劍？人活着自然亦難免。假使手段會佔先，誰背負諾言？無人可以叫巨輪停下半秒，良心發現可否再讓我開始？但天可有半點公義，如何可將它扭轉？抵不過隻手遮天，誰可改變？叫巨輪停下半秒，良心發現這黑暗會否終止？越轉越糊塗，越錯亂，今天轉身已是太遲。呢個世界變咗㗎啦！個世界一路都冇變到，邊個係你？大家冇事嘛？冇事冇事。哎呀，點會咁㗎？點解會咁樣㗎？仲企喺度做乜嘢啊？幫手救火啦！益生輝放喺裏邊啊！點救啊？等消防員嚟救啦！哎呀，再都開尾啊！成叔唔好啊，好多易燃物品㗎！咩話？成叔衝入火場？係嘛？佢咪傻咗啊？開快啲！喺裏面啊！我一見咁樣即刻打俾你同成叔，邊房咧？開咗啦，但係仲未到啊！阿爸，小心啲啊！快半夜吧！揸住啊，放唔到！已經紮住咗。帶阿爸出嚟啊！阿爸起身啦！別扎啦！阿爸，走啊！阿信啊，唔好理其他嘢住啦，自己要趕起批貨，如果唔係要賠錢俾人㗎。老闆，發生咩事啊？停晒手機仲唔開工？漢叔咧，我琴日叫佢早啲翻嚟，開住兩條生產線趕住工先嘅喎。漢叔同彪哥都未見人，佢哋又新嚟嘅，唔敢亂咁開機啊。點會咁㗎？我都唔知啊，係得佢哋幾個翻咗嚟咋。搞錯，我叫咗佢哋早啲翻㗎嘛。老闆，姚小姐，阿彪同漢叔佢哋成班人上嚟話要辭職啊！辭職？會咁㗎？喺呢個時候辭職啊？你方唔係啊趁火打劫啊？逼你加人工咩？唔係啊，我聽見佢哋講咧，有人出3倍人工叫佢哋走，仲幫我哋賠埋3個月糧，叫佢哋即刻走啊！直情係趁我哋病攞我哋命啊！邊個咁陰毒咧？好似話係豪門手信嗰個大魔喎。大魔？喺邊咁多錢啊？係啦，貨倉又無啦啦着火，家又叫走咁多人。喂，阿信啊，會唔會你得罪咗高天就啊？我哋皇就集團為咗推廣澳門嘅旅遊，今次喺酒店項總投資額係超過20億，佔地20萬隻，其中包括3萬隻嘅購物商城。你點做人老母啊？阿信出咗事啊！你仲留喺嗰邊做乜鬼嘢啫？唉，個仔梗係咁講㗎啦。唉，係啦，哎呀，費事同你講啊！你中意點就點啦。喂，
你想個老婆陪你啫，你唔好擺個仔上台啊！啲客仔係梅點算啊？咩啫？你以為我作大啊？阿信得罪咗人啊，俾人放火不得已啊，廠房啲員工啊，俾人叫走一大半啊！真係咁大件事？唉！豪門周生唔單止會喺購物城度開，人哋啊，望咩咧嚇咁多人？仲諗住注資過億落去豪門手信發達嚟搞，係咪真嘅咧？其實我同豪門嘅莫生咧係好多年嘅老友記，所以一齊合作係一件好正常嘅事。至於點樣合作，其實我哋仲傾緊。最近豪門調走咗大批羅信記嘅做餅師傅喎，唔知你哋嘅目標係咪諗住打冧手信界嘅一哥羅信記咧？如果我哋真係合作嘅話，其實實際嘅操作都係會由莫生嘅決定，所以我覺得你呢個問題係問錯咗對象。不過咁，我始終覺得做任何嘢都係靠實力。如果有實力嘅話，人才就自然會嚟幫我手。只要我哋朝住呢個宗旨，我相信不久嘅將來，絕對會更加多嘅我哋業界嘅精英嚟效勞我哋。你嘅意思係咪即係話將會有更多羅信記嘅員工過檔啊？我呸啊！有錢攞大晒啊！講咩做生意講實力喎，咪用埋晒嗱喳招，搞我哋羅信記又放火又叫埋啲人咁卑鄙啊！遲早啊俾天收啊！喂，細聲啲啊！咁多人，怕咩講啫？你驚佢打我？我打佢又真啊！嗱，頂到呢層咧就係我哋老闆嘅 office， 你哋過嚟呢邊啦。你哋坐喺度等一陣啦。唔該你啊，大家坐啊，唔使嗌。喂，走。你哋個個咁緊張做咩啫？你見大老細啫嘛，放輕鬆啲。表呢次我都算關照你啦。嗱，嚟到新公司嚇，個個都升晒職，加人工又加3倍。最難得嘅咧就高生咧唔嫌棄我哋呢班整餅佬冇學識，咁睇得起我哋啊嘛。你哋邊位係歐陽先生啊？我係啊，你好。我係高生嘅秘書。你哋話約咗高生今日開會又好，我 check 過，高生今日冇約到你哋喎。會唔會搞錯咗啊？麻煩你幫我問下高生啦。高生而家唔喺度啊，就算佢喺度，如果冇 appointment 嘅話，佢一樣唔會見任何人㗎。係咁嘅，係阿莫生約咗我哋嚟見阿高生嘅。咁等我問下莫生嘅秘書啦。唔該你。呢度咧唔係俾你哋喺度等人㗎，麻煩你哋落翻樓下嘅 reception 度等啦。我諗有啲誤會，我打俾阿大魔先。漢叔啊，我覺得呢檔嘢唔係咁穩陣啦。我唔怕同你講，其實我唔想過檔㗎。不過我見你帶我出聲，我唔好意思推你。你睇人哋連見都唔想見我哋。哎呀，人哋係高生係大忙人嚟啊嘛，貴人事忙冇嘢嘅。漢叔啊，攞7號啊！我知約咗佢哋，你叫佢等多陣啦。我轉頭覆你啊，唔係咁啊。好嘢，就哥，好嘢。好條命咩？跌咗落個湖度啦，好。就哥啊，漢叔佢哋上咗 office 啊，我哋係咪陣間咧打完波之後上去公司同佢傾埋豪門嘅 planning 啊？哩囉囉，我點集中精神打波啊？你可唔可以一人少句啊？對唔住就哥，不過你當初叫我揾人過檔嘅時候咧，你又話我話咩啊？啊，班整餅佬，你咪求其敷衍下佢哋咪得咯，你唔好煩我啦。咁啊，高生，今個月啲數。你兩個過嗰邊等啊。高生，緊要，大魔遲早係自己人，有咩講啊？今個月網上賭場嘅淨收入係7354萬6千，不過條數太大，酒店嗰邊計到盡都報唔晒，至少仲爭2000幾萬。係喎，頭先你問我話咩 planning 嘅，呢個咪 planning 咯。Vincent，遲啲咧剩翻嗰啲錢，你同大魔傾下，睇下點樣入晒落豪門。知道，高生，我返公司先。入落我嗰度？梗係啦。喂，你唔係諗住我注資豪門，淨係為咗打殘嗰個花生仔係嘛？我做大佢係想多條路，等我可以洗乾淨啲錢啊嘛。就哥，你想用我間公司洗黑錢啊？咁起廠房啊、買機器嗰啲嘢，
講下啫，你咪當真先得㗎，我攞嚟報數㗎。咁你仲叫我用咁多錢叫嗰啲人過嚟？我唔係咁做，報大條數，做大個細，嗰啲人點會信啊？嗰班友你咪求其叫佢哋翻嚟行又好，屋企又好，做下門面功夫得㗎啦。早知咁我唔瞓身落去啦。大魔你唔使擔心喎，嚇，我唔會要你蝕㗎，我一定會補貼翻俾你嘅。啊，走哥，咁羅信記嗰場火唔係你叫人放㗎嗬？哇！你講埋啲咁嘅嘢嘅，你當我咩人啊？嗰個花生仔自己行衰運咋。師傅啊，麻煩你全廠嘅電表同埋電掣都幫我 check 清楚佢。冇問題，包我身上。唔該晒啊！我哋廠房嗰啲電表年年 check 一次㗎啦，今次未夠半年啦，check 點解 check 得咁密啊？消防嗰邊話咧，碼頭邊個貨倉係因為電表防短路先至失火嘅。咁雖然個貨倉唔係我哋批貨買咗保險有得賠，不過我哋要借招為鑑，穩陣啲好。都啱嘅。阿信啊！爸，阿英啊！國叔啊，認唔認得佢啊？國叔係呢個行專啊嘛，認得。我幾辛苦你嗌到佢出山幫手啊！你仲喺佛山做緊開浪褲嗰陣啊，人哋已經係呢行嘅大師傅啦。杏仁餅啫，我做幾10年㗎啦，眯埋眼都搞掂。國叔，你直情我哋及時雨啊！哎呀，乜説話？唔該晒你先嚇。嚟，我帶你四周圍行啊！希望呢個國叔真係幫到手啦。明嘅。弊啦，老闆姚小姐，連鋪面都有班人走上嚟 office 度一齊遞辭職信啊！嚇！公司一直以嚟待你哋不薄啊，你點解淨係講錢咁冇義氣啊？唔係咧，人哋俾成3倍人工喎，你哋出唔起，我哋梗係走㗎啦，走啦！幾多？羅信記不嬲出糧高過出面市價㗎，你哋唔好講到公司係刻薄你哋咁啊！公司根本就算啦，佢以本傷人，我哋冇計㗎。人各有志，如果你真係想走嘅話，隨便。走啦，我哋。嗱，啱啱咧同一個法律朋友見過面傾過偈，佢話一般嘅僱員合約裏邊咧係隱含咗一條忠誠責任條款嘅，即係話任何人唆擺你啲同事集體跳槽嘅話咧，佢哋已經違反咗要求僱員要時刻保障僱主最佳利益嘅條文。咁即係點啊？告佢哋啊？嗱，外國咧曾經有案例可以申請禁制令，阻止你員工去競爭對手公司。就算你啲員工補晒錢俾你都好，你都有權唔俾佢走。算啦，人各有志，由得佢哋啦。由得佢哋個心都唔想做啦，梗係留低佢都冇意思㗎啦。就算留佢哋喺度坐都好啊，唔通眼白白睇住豪門嗰班人搶走你啲火藥打翻你自己咩？哥啊，暫時咧我唔想理咁多人事上嘅嘢，我就係想趕到批貨俾我嘅客咋。阿信講得啱嘅，留嗰班厭仔喺度仲麻煩，我哋成日要防住佢。阿信，阿哥知你心地好，大家嘅情況唔同喎，佢哋集體跳槽啊，你公司隨時會癱瘓㗎。算啦，唔蝕都蝕咗咁多年啦，唔爭再蝕埋呢一次啦。阿哥你放心啦，澳門擔唔低我哋。sorry 啊，喂，蔡經理點啊？嗰兩部車唔要？今朝明明傾好咗㗎。成個批車散賣咩？阿哥今朝同我講啊，佢退翻張支票俾阿高天就啦，所以而家批車咧要真係揾散客要。不過睇嚟好似唔係好掂喎。哦，原來你老細係高天就，唔怪之突然間 cancel 啦。高天就連 Sam 哥都封殺埋喎，你害咗阿哥啊！正衰人，唔緊要啊，搞掂埋啲嘢咧，應該我就同阿 Sam 哥就過香港，我 call 咗網上噶啦，我一定告發個衰人。我靠晒你㗎嚇！梗係啦。琴晚11點半，龍和道往中環方向發生咗一宗嚴重嘅交通意外，肇事車輛撞到一部的士之後不顧而去，傷者係一名70歲嘅的士司機，已經被送往醫院搶救。警方呼籲市民，如果睇到任何事發嘅經過，或者可以提供任何線索嘅話，請盡快同警方聯絡。大少，喂，傻下做咩啫 ？Apps 你又唔覆，班友夾翻嗰晚啲酒錢俾你。唔可以大聲，你傻㗎？咩啫？我又冇講啲乜嘢，做乜咁亂啊？喂，講翻啲正經嘢先咧。你有冇同你阿爸睇馬遊睇啲嘢啊？
喂，我 send 咗公司條 link 過嚟喎。嗱，你同你老豆睇定啲款，真係好抵玩噶。不如你幫我約佢，我親自同佢解釋你。你都係想賺個傭啫，我會揾機會同佢講噶啦。又睇呢條片？喂，派少件事都過咁多日啦，係有事嘅，班差佬一早上門拉咗嚟啦。你啊，梗係講得輕鬆啦，唔關你事。唉，咪話唔係兄弟啦，見你咁淡，是人醒啲筍嘢俾你鬆下啦。黐線嘅你，收翻埋佢啦！我老豆喺隔離房㗎咋。唉，唔要就算啦，閂埋門邊睇到喎。你仲好講，嗰日唔係你喺 band 房度俾草我對，我會出事。哇！你啊正啦，隊咁多啊，派少。驚咩啫？開心啊嘛！哇！咁鬼大雨啊！喂，派少，你架車泊咗喺邊啊？咁鬼遠嘅，搭的士啦！喂，唔好揸車。你都黐線啊！我先冇咁快到頂啊，走啦！未到頂？喂！喂，是人醒低嘅邊？係啊！拜拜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喂啊，昌啊！我啱啱炒車，撞到架的士反咗，裏邊有個阿伯成身血咁樣嘅，我可以點算啊？咁你咧，人有冇事啊？冇事，不過仲有條 wing wing 蹄咯。咁啲草咧，你掉咗未啊？抌咗啦。嗱，你而家聽住。即刻 call 相熟嘅自己友，叫佢盡快整翻好架車去，我轉頭過嚟接你。我頭先撞到個電燈柱揩花咗，你幫我攞去整啦。得，換嗰條新泵把好快啫。總之盡快啦，唔好同我阿爸講啊。派少，唔知。希望嗰個阿伯冇事啦。冇事？你求神拜佛都望佢有事啊！死咗一了百了，唔係你點甩身啊？你有冇咁黑心啊？黑心又係你話佢認得你嘅，佢係有納過一眼，但係佢嗰陣時受咗傷又落咁大雨，應該認唔到啩？我隱約記得喺撞車之前咧，有架車騙過我嘅。咩話？喂，你之前話淨係得你同個的士嘅啫喎。我唔 sure 啊嘛，不過距離好遠，應該認唔到我啩？唔係嘛？喂，但係你之前唔講，萬一嗰個人認到，咁啊大件事噶咯喎。唔會啩？學你話齋，呢幾日都冇人上嚟揾我，應該冇事嘅。但係無端端多咗個人，真係好濕滯啊！喂，嗰個車房仔信唔信得過㗎？我不嬲都揾佢整開車，佢又好少同人講嘢嘅。何況我冇同佢講過任何嘢喎。唔係啦，不如呢件事你都係同你老豆商量下，講俾佢聽啦。你黐咗線啊！我同佢講又懟草又炒車，咁你咪想我死啫？我叫你講俾佢聽啫，唔一定要講懟草嗰 part 噶嘛。我就係之前有前科，俾佢知道咗，我唔可以同佢講㗎。唉，大家件事咁棘手，不如你揾個地方閃一閃，避避風頭喎。Sam 哥，你揾老闆啊？我嚟揾你啊！咩事啊？上次架車炒咗，你咪整緊嘅。嗰架車係咪太子爺高先拍㗎？你問嚟做咩啫？我真係想知道係咪佢。你盤話幾時做翻阿 Sir 啊？嗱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㗎。你都知我幫邊個打工㗎啦，你想我點講？我唔係嚟逼你，我作為呢一位朋友，我只係想嚟提醒你。阿德，你錯過一次㗎，你唔好再錯第二次。我都唔知你有乜。你知我講緊乜嘢？警方好大可能會嚟揾你，你自己執生。Pa，去邊啊？爹哋，
病咗，佢話過日本探下佢喎。真係㗎？係啊，近排壓力大，想放下假，咪順便探下妹咯。我俾多次機會你，有冇嘢瞞住我？冇嘢。你炒咗大鑊嘢，諗住避我，唔同我講，係咪？到底發生咩事啊？阿寶收到料，話呢個衰仔炒咗車，跟住呢隻車交俾個車王仔整，佢同個車王仔講唔好俾我知。係咪有咁嘅事啊？點解你撞咗車唔同我哋講啊？架車揩花咗少少啫嘛，我諗住冇乜嘢，咪唔同你講咯。你講大話，你根本就走去懟草，係咪啊？你又懟草？我只不過係飲完酒懟咗少少啫嘛嚇，對唔住咯，我冇心呃你哋㗎。我拎咁多錢出嚟谷你去英國讀法，你好學唔學？你真係學懟草。我曾經話過俾你聽，如果你再點嚟煩，我就打死你。而家你仲離譜到走去讀家，我問你，你點解仲可以保住你律師牌？你行出街唔好話俾人聽，你係高啲仔嘅仔添啊！衰仔，你衰啊！我翻咗嚟香港之後真係懟咗一次㗎咋，我以後唔會再懟㗎啦。你冇揾得做擋箭牌，我今次唔會幫你嘅。媽，講嘢，就哥啊，派車呢次大鑊啦！個撞傷個的士佬而家仲喺醫院昏迷緊啊！最弊嘅就係現場有個女人見到佢，仲話認得係派少啊！揾人查過，呢個女人就係羅信記嘅余文英啊！做咩事啊？高生啊，有兩位差人嚟咗，我哋揾少爺。爹哋，你即刻匿埋房先，唔好出嚟啊！你同佢哋講，輸我問嘢。王 Sir， 係咧，有咩事咁啊？高生高太，有一宗交通意外，我哋警方想請凌朗高先發先生跟我哋返警署協助調查。交通意外，我哋都冇聽我仔講過。王 Sir， 你有冇搞錯咗啊？我哋懷疑佢可能係肇事嘅司機。係？王 Sir， 今晚我仔咧就同閣下傾緊啲嘢，都幾緊要嘅。咁我話聽朝一早走，所以而家唔方便。如果你唔介意嘅話，聽朝我叫個仔去警署度揾你，好唔好？咁好啊！咁我哋聽日喺警署等你。咁啊，唔算好啦。即差佬揾到上門，阿派一定有事啊！老公啊，你黑白兩道到咁多朋友，你一定要幫阿派拆掂呢單嘢啊！老闆，咁夜揾我翻嚟做咩？最近冇差佬揾你？冇。嗱啦，你出冊之後，我不嬲都好睇你嘅，係咪？而家有件事想揾你幫下手。啲錢咧就係大老闆打賞俾你嘅。你做嘢不嬲都好醒爬。如果有差佬揾你問起太子爺嘅事，你知道咩嘢應該講，咩嘢唔應該講。喂，姚小姐，我係高天就太太。吓？你揾我咩事啊？冇，上次我先生咪話想請你哋羅信記幫我哋做個紀念禮盒嘅，我先生想約你同阿羅生一齊食餐飯，傾下啲細節。喜福門啱唔啱啊？嗰度啲鮑魚同翅唔錯㗎喎。哦，阿高太啊，唔好意思喎，我哋最近咧好忙啊，冇時間食飯啊。不如咁啊，等遲啲咧，我哋冇咁忙嗰陣時再約過啦吓，係咁啊。食鮑魚，食鮑魚。咦，阿信咁啱啊！你又話唔得閒咁樣，而家又喺度食飯嘅。吊頸都要唞下氣嘅，食完之後咪又再忙過咯。高生高太，
唔係食緊鮑魚啊、魚翅嘅咩？你喺度做咩？突然間想食西餐，咪嚟呢度咯。咁啱你哋喺度啫嘛。係啊，我聽人講咧，呢度啲風味嘢好好食嘅。你睇下，連阿信嗰條皇帝嚟都會喺度食飯，我點可以唔嚟食㗎？啊幾位，介唔介意我坐低啊？好介意。好介意你唔坐低就真，請坐請坐。老細，同我攞最貴同埋最好食嘅嘢過嚟㗎。你隨便嗌啊，呢餐我嘅。就哥唔中意人幫佢埋單嘅。係啊，其實咧我就想請羅生食飯好耐㗎啦，不過佢又唔俾面。冇咁講，喺澳門邊有人夠膽唔俾面高生？呢句你講得真啊！我高天就咧最佩服咧就係嗰啲白手興家嘅，你好似阿信咁，推個咁嘅車仔賣花生糖賣下幾億身家，真係唔講得少。而家仲係澳門手信業嘅巨士，真係唔少。仲有啊，我哋大家都係澳門人，澳門人最講乜嘢啊？人情味啊嘛，所以有乜嘢都好，大家應該互相幫助。如果係講人情味嘅話，就唔會去到咁盡，叫咗晒我哋啲人啦。姚小姐，你唔怪得我㗎，在商言商，係人都想請啲最好嘅員工啊嘛，天經地義㗎。不過咁，我都諗到我咁做的而且確影響咗你哋羅信記。嗱，不如咁啦，過當咗豪門嗰啲人，我賠錢解約，等佢翻去幫你哋手，大家交翻個朋友好冇？係咯。之前有咩誤會嘅，咪當粉筆字咁抹咗佢咯。大家都放手，姚小姐你話好唔好啊？咩意思啊？我唔明。高先伯係我哋個仔，希望你高抬貴手。即係點啊？要話唔好指證佢啊？妨礙司法公正嘅嘢我哋唔會做㗎。不如你諗清楚下，你嗰晚係咪認錯咗人？冇認錯人。我諗兩位要講嘅嘢都講完啦嗬。我想兩位知道，我喺澳門做生意咁多年，無時無刻都會遇到阻滯。今次只不過咁多次阻滯當中嘅其中一次，我一定會過到。仲有，我絕對唔會因為咁做一啲違背良心嘅事。高生，你可能唔識我啫，你識我嘅話，你一定會諗我。我唔啱，我高天就喺澳門撈咗咁多年，竟然都唔知道羅生你嘅脾性，即係我失敗。唔好意思咁多位，打攪晒。不過有一樣嘢你都唔識嘅，就係我高天就嘅脾性。阿華，我哋走。啦！做乜嘢啫？哎呀！唉，我話你聽啊，呢鋪玩到咁大，辣到佢咁鬼興啊，實有大把嘢跟你啊！你咪生人生膽先得㗎，就講個俾人拋窒。唔係，澳門有王法㗎嘛，使驚佢？你鋪話法啦，而家人哋在暗啊，我哋在明啊，仲要個底俾人起晒喎！咩事啊？喂！開車！人頭搞我老婆！冇追，冇追㗎，攞命㗎班友！佢哋唔係攞命啊，係恐嚇我哋啊！想嚇我哋，冇咁易嘅，直接同佢攣到盡，我就唔信呢個世界冇王法。啱啊，呢個世界王法嘅。喂，拜拜，可伯醒返啊！多謝晒啊，姚小姐。嗰日如果唔係多得你，我諗我已經冇命啦。可伯，你唔好咁樣講啦！我而家見到你冇事，我先放心咋。自閉我啲的士佬手停口停，我都唔知幾時先有開得返工，唔怕失禮講啊！
今個月我都唔知有冇錢交租啊！我哋唔想攞綜援㗎，不過而家唔得啦。唔使擔心嘅，只要警察一落 charge 嗰個高先柏，佢又肯認罪嘅話咧，我就可以幫你 claim 第3保嘅。嗯，高先柏撞到你嗰個人啊！你認唔認得佢㗎？認得，佢化咗灰我都認得佢啊！咁你記住同啲警察講喎，指證佢啊！當然啦，我唔會放過呢個衰人㗎。哎呀，你休息下啦，休息下啦。甩！我已經辭埋份工嚟俾咗佢哋啦，大佬。我求下你放過我啦，Sam 哥。呢單嘢都唔關我事嘅，我唔想惹麻煩，我乜嘢都唔想理。你想我點啊？我想你講出真相。大寶擺咗成沓錢喺我面前，我都唔敢去攞。點解？因為我驚會賴嘢，我驚要俾假口供，要入翻去坐啊！我真係唔想惹麻煩，先避咗佢哋嘅啫。我唔會去嘅。就算你唔去，警方都會嚟揾你。我已經喺差館落咗份口供，話你係幫高先柏整車嘅人，你既係呢單案嘅證人。你擺我上台！你仲記唔記得我哋兩個衰入邊嘅時候，你同自己講過啲乜嘢啊？你話衰過一次就唔會再衰第2次啊嘛！你又出翻嚟要堂堂正正做翻一個人，但係你而家咧，你明知高先柏開車撞到人啊，你覺得咁咪啱啊？你包庇緊佢咋？你咁要堂堂正正咩？阿樂，返警署落份口供，講出你知道嘅嘢。你信我啊！你有咩意用，我一定會保住你。我想揾高先柏先生。呢兩位阿 Sir 想揾派少啊？黃 Sir，其實你唔使親自嚟啊，我哋都準備去警局度協助調查嘅。唔好意思啊，高先生，唔需要協助調查，因為我哋警方已經有充分嘅證據，懷疑高先柏先生涉及一宗肇事後不顧而去嘅案件，呢張係拘捕令。信啊！喂，香港啲警察終於都拉到嗰啲走個仔啦，好快可以幫可伯還翻個公道啊！真係？係啊！咁咪好咯。點啊？啲貨點啊？仲爭1/3啊！有啲伙計過牙都殘晒，見阿爸落嚟幫手包裝，不過睇嚟咧點講得切。搞到撚少咁，一定得嘅。老闆，姚小姐。喂，阿彪，你點會翻嚟㗎？係咁嘅，我哋去過豪門喺東莞嗰間廠房，睇你有嗰批機器又殘又舊，做嘢求求其其咁樣，我哋覺得唔係咁妥，商量過，寧願賠翻錢俾你哋，都唔同佢哋簽合約。老闆同姚小姐一直都對我哋咁好，希望你哋原諒我哋呢班叛徒，俾我哋翻嚟跟你哋一齊做嘢。你哋而家肯翻嚟啊！我真係求之不得啊！我你哋幾個咧翻嚟合時啦，有你幾個熟手師傅喺度咧，呢批貨啊一定趕得切，我哋羅信記啊一定可以大步攬過啊！快啲去換衫開工啦！多謝老闆，多謝姚小姐。好嘢！喂，網 Sir 點啊？姚小姐，唔好意思，我諗你聽日要再過嚟香港錄多次口供。人都拉咗啦，點解仲要落多次口供啊？因為突然之間有另一個人嚟到差館自首。另一個人？呢度等一陣啦。陣間同你影相，之後會攞份詳細嘅口供，你有權要求律師在場，清唔清楚？清楚。算你好彩，好彩俾你撞親嗰個可伯冇生命危險。如果唔係，就算係自首啊，都未必可以向法官求呢情。你自首嗰個係佢，冇可能㗎。姚小姐，麻煩你過嚟呢邊。案發當晚，我同派少同幾個朋友一齊玩緊 band。派少係咪高先柏？係，我哋喺英國讀書嘅時候識嘅。
翻到嚟香港都仲有 keep 住聯絡。我咩都講晒㗎啦，我講得好清楚。總之我嗰晚見到撞親個阿伯嗰個就係高仙柏，唔係頭先嗰個男人。我之前都問過，嗰陣時落緊好大雨，啲燈光又咁暗，你真係睇得咁清楚？我睇得好清楚，我認得佢個樣添。佢嗰晚咧就着住件黑色外套嘅，身高大約5尺90寸左右啦。嗰晚我着黑色外套同埋黑色牛仔褲。根據你所講，嗰晚你係同高仙柏一齊走嘅喎。係，我同派少玩咗個零鐘就走先，我仲陪佢攞車。嗰晚派少飲咗好多酒，佢諗住等啲酒氣散咗之後先開車。我見派少架車咁型啦，一時手痕，咪問佢借架車抌翻轉。意外地點同你停車嘅位置相差超過100米，你咁肯定你冇認錯人？肯定，我都話咯，佢撞車之前咧，佢嗰架車咧就啱啱喺我架車側跟嗰度片過，我仲見到佢個樣咧 wing 下 wing 下咁。一係佢飲咗酒，一係咧佢就剔咗嘢。嗰晚我冇飲酒㗎，我對酒精敏感，我有醫生證明。但係有證人見到你當時架車咧係 S 型咁樣行過喎。其實嗰晚落好大雨嘅，我又唔小心跌咗支筆落個 brake 度，我嘗試執起，所以搞到架車左搖右擺，仲差啲揩到前面架車。我避開咗之後都未驚完，對面就有架的士喺路口轉出嚟啦。我一時之急就踩錯油門當係 brake， 跟住架車就跣胎炒咗落個的士度。跟住咧？跟住我即刻落車睇下發生咩事啦。我見個的士司機唔係傷得好嚴重，我一時慌起上嚟，即刻上車走人。我跟手就還翻架車俾派少，我仲佢撞咗個膊，佢冇懷疑過我，仲叫個車房仔搞掂晒所有嘢。我諗住呢件事可以過到骨啦，點知你哋拉咗派少，我越諗就越唔安樂，所以決定嚟自首。姚小姐，上次同你做拼圖嗰陣，你冇提過司機係高仙柏？咁梗係啦，我之前都唔識得佢，點知佢係乜水啫？直至咧我睇到張相啦，咁我知道佢係邊個啫嘛。係咪就係你俾我哋睇嘅呢張相？係咯，咪就係呢張相咯。你會唔會因為佢爸爸係高天就，所以你就一口咬定高仙柏撞傷可伯？阿 Sir， 你咁樣講係咩意思咧？姚小姐，你同高天就先生係咩關係？冇關係，我哋只不過喺啲應酬場合入邊見過2、3次面嘅啫。不過最近報紙雜誌都賣到好行，話高天就打算進軍手信業，佢仲高薪挖角羅信記好多員工，而你就係羅信記嘅老闆娘，你冇嬲過佢？阿 Sir， 一件事就還一件事嘅，你唔係以為我想向高天就報復咁樣屈佢個仔係嘛？姚小姐，我哋唔會排除你係因為生意上嘅糾紛，可能對件事有偏見啫。冇。我講嘅全部都係事實。我嗰晚見到撞親個阿伯嗰個真係高仙柏。嗱，阿 Sir， 你唔信你可以問下嗰個阿伯啊。佢同我講啊，佢化灰都認得撞親佢嗰個人係邊個㗎。嗱，你問佢，你知道我講嘅全部都係事實嚟。呢層你唔需要擔心，我哋已經得到醫院同意，已經申請咗可伯嚟到呢度認人同埋落口供。咁咪最好啦。啊，不過咁啊，姚小姐，你都要同我哋認一認人。咁姚小姐，裏邊肯定冇你見到當日嘅司機。冇。可伯，可伯，你依家可以睇下邊個係當日撞到你嘅人。認人手續已經完成晒啦，姚小姐，你可以走啊。唔該。點啊？阿伯未認到高仙柏啊？嗱，證明我冇認錯人啦。睇嚟真相並唔係你所講咁樣。你係咪睇到邊一個？係佢。冇理由㗎喎，阿伯明明同我講話化灰都認得嗰條友，佢冇理由認錯頭先嚟自首嗰個人㗎喎。姚小姐，我知道你好熱心，好想幫你破案，不過你放心，我哋警方會衡量晒所有證據嘅可信性。唔係你，黃 Sir， 我唔好意思，姚小姐，如果有需要，
我哋會再次請你翻嚟協助調查。唔送。袁小姐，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我要趕翻醫院啊！阿伯啊，你頭先咪認錯人啊？我冇認錯人啊！你嗰日明明喺醫院嗰度同我講，話你反悔你認得嗰晚撞親你嗰個係高先柏噶嘛？你而家點會認佢係第二個嘅咧？總之我冇認錯人啦，我而家認嗰個就係嗰日撞到我個衰人啊嘛！唔係喎，嗰晚撞到你嗰個明明係高先柏嚟噶嘛？點會係今日嚟自首嗰個人啫？哦，阿伯，你係咪收咗人錢，所以你反口？你係咪？冇啊冇啊，冇啊！我都唔知你講乜。好，你而家入去同我認多次人，我就去認多次人。好啊，姚小姐，唔好拉住我啦，俾我走啦！俾我走啦！阿伯啊，我都係為咗幫你，我先咁撲心撲命走出嚟同你做證人㗎咋。你而家咁樣反口，你搞到啲人咧就以為我唔中意高天就作個古仔出嚟屈佢個仔。阿伯，你唔可以咁樣㗎，你上去同我認翻個高先柏出嚟。你俾我走啦！俾我走啦！發生咩事啊？佢反口啊！阿伯，你唔好走住啊！你要反口嘅話，你點請我入㗎啦？阻住我啊！呢個世界冇天理㗎，有錢咧就可以揾錢啦，咬住人哋個口。我好心出嚟幫佢做證人啊！而家係俾人當賊辦，點解咁是非不分嘅啫？點啊？發泄完有冇好啲啊？唔通啊？唔通，仲可以頂多2下。我唔可以幫佢隻手遮天。嘗過了挫敗幾次，捱過了背叛幾次，才放棄昨日的幼稚。而世界再靜不了，而對抗再動不了，誰可堅守那些弱點？誰信仰每日改變？誰放過背後的劍？人活着自然亦難免，假使手段會佔先。誰背負諾言？無人可以叫巨輪停下半秒，良心發現，可否再讓我開始？但天可有半點公義，如何可將它？